你啊？係我啊！你真係唔知嘢醜啊！想共我苦河舟，提起老婆兩字，嚇到我汗呢流啊流。佳偶變成冤偶，點知參禪拜佛，快活呢無憂，連晚煎堆我都唔想有，恐怕不是冤家咧，都不聚嘅頭咧。文哥，點解你咁講啊？你當我係邊個啊？我點知你係邊個啊？浪里河啊，苦戀之愛，情愛斷斷腸。我當堂俾你激到手，我與你闖下來未見過面，何必要細呀問啊？跟啊又你傻到又傻，係我夢地中相下超來，至少感情。是否前生為好友啊？今世創啊夢，真有幸，又何須言啊？咋唔馬秀啊？係越睇越生，我日睇誰知玉冷為。蘇啊，你，你點解會嚟呢一樹嘅？家中嘅事我慢慢至對你講。點解你好似癲癲戇戇咁嘅？就咪為咗你啦。點解啊？因為聖上為媒，逼我同上書簽金嚟成婚，我點可以拋棄你呢？我咪詐天詐我咁樣，希望擺住嗰頭婚姻啦。蘇華，你知唔知我點樣想念你啊？點樣安置我啊？我一定想個好辦法嚟安置你。蘇華，你放心啦，我同你長相廝守，並不分離嘅。就算捨棄我嘅前程，我都唔會珍惜噶。喂，蘇華，文哥，阿財叔叫我學唔知咩事咧，我出去睇下先啊。一陣間我翻入嚟啊。